一個畫面，哇！九品二業嘅人話佢係降咗係垃圾狂，咁你有冇出席過喪禮咧？咁你霍吉兒係咪就咁掉咗佢咧？睇完段片你就知你個計做錯咗幾多年啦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歡迎嚟過嘅 U 有日記頻道啦。周星馳咧喺《狂霸虎劍秋香》入邊講過，人唔可以冇禮貌。咁但係呢一間嘢咧就唔係冇禮，係冇知識。咁不知者不罪嘛。咁而家同大家講翻呢件事咧係點嘅先。我哋會追求真相，並且同大家探究議題，深入分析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出發。記得 like、share、follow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。事緣就係啦，2026年嘅4月27號，咁一位畢業做嘅人咧，就喺社交平台 Face 咧就出咗張相，咁全港嘅網民咧就睇完都好嚇親，然後感到無奈。咁事後咧，報章咧喺5月7號都有報告嘅嗱。咁相入邊咧就見到啦，殯儀館咧大堂嘅捐款箱，你大家都知個咩嚟啦。咁正常情況咧係一般收嗰啲叫吉儀嘅1蚊硬幣，但係呢個箱咧就塞滿咗啲紅白色嘅利是封咯，見到晒咯。咁啲成封咁掉落去咯，哇！真係攞去賣咗做吉啊嚇，好完整嘅，未拆嘅原裝。咁樓主咧就喺個貼文又感嘆啦，哇！有啲人都覺得垃圾狂咁嘅，垃圾狂周圍都有啦，係。呢個都唔似垃圾桶咯，咁細個箱係，咁啊即刻有啲網民就話啦，哇，點解箱搞成咁啊？哇，增添呢個恐怖感喎。咁有啲網民回一句，哇，呢啲咪歷史痕跡咯。嗱，咁講翻歷史痕跡係咩嚟㗎？咁呢一個情況唔係今日先有咯，係無數場喪禮，無數個人日積月累都係做錯同一件事咯。你話死唔死啊？唉，見到黑白呢啲咯。而家入翻正題先，告解吉儀係點樣處理咧？呢個問題啊，其實好高嘅網民啊，同99% 嘅人啊，都冇教過你。你咪話上網啊、Facebook 咧，就有人教你啦。嗱，咁其實我都係咧上網咧，就整下啲資料，再同大家整下分析，分享俾大家聽嘅。而家我用3分鐘咧，就講呢一個嘅吉儀三寶啦，埋睇，冇錯噶啦未？嗱，你哋唔好睇少1蚊硬幣啊！雖然辦唔到飯盒，夾唔到巴士、的士、電車、地鐵，翻唔到大陸。嗱，咁梗係做唔到利是錢啦。咁係主人交俾嘅真正謝意嚟嘅。嗱，正確嘅處理方法咧，係其實應該撳翻落去殯儀館入邊嘅捐款箱，即係巴士嗰隻啊。咁其實咁硬幣噶咋，唔係俾你咧吓，成封吉儀咁樣夾塞去啊。唉，你了解唔了解咧？嗱，周星馳咧喺《格洛麥卡007》入邊講過，有冇諗過你會死啊？嗱，咁此外啦，將一啲冇處理過嘅吉儀咧，就係介翻屋企，民間咧會認為介衰運。嗱，最簡單就係啦，將吉儀入邊嘅1蚊攞咗出嚟，拆咗佢，夾巴士嗰陣時，你咪將個1蚊同埋你手頭上嘅錢攞翻入去，咁落個錢箱搞掂啦。呢一狂望到係普通嘅狂，其實唔係普通嘅狂。苦中夾一件鉗，可以減輕出席喪禮嘅悲傷。正確嘅做法，你離開殯儀館之前食咗佢。嗱，有殯儀業嘅人話啦，啱食咪食咯，唔啱食咪夾一夾就可以唔做佢咯。即係話你舐一舐就唔好成封戒走啊。嗱，咁有網民咧就分享啊，4個唔記得咧戒咗翻屋企，結果咧成個星期咧先醒。咁嗰時咧，佢係用瑞士礦用晒出嚟。唔理咩瑞士礦啊，其實中國式嘅礦，咩礦都得嘅，呢個冇所謂嘅。大家以為平平無奇嘅一張紙巾，其實佢發揮重要嘅作用。佢係用嚟抹眼淚啊、抹手啊，最簡單用咪掉咗佢咯。嗱，喺個大原則之下咧，你翻屋企之前搞掂晒呢三寶，基本上咧樓主話齋啦，搞掂晒就見到碌蔗噶啦，翻去就好好瞓，安枕無憂。嗱，周星馳咧喺《整蠱專家》入邊講過，呢個世界咧就唔係冇鬼，係冇知識。嗱，冇知識咧，炒做隻鬼啊更加恐怖啊！你話死唔死啊？不過唔緊要，學咗就唔恐怖噶啦。此外，樓主仲分享咗個好奇怪嘅嘢，有網民出席親戚喪禮嘅時候，有一個親戚咧語出驚人，你個估係咩嚟？佢話留個1蚊硬幣做紀念吓。我冇聽錯嘛？都冇講錯。哇，喺呢啲有得留念啊！你咁夠薑㗎你，1蚊硬幣又咪好值錢㗎？就算絕版嗰隻，而家可能都唔係好多錢㗎賣到。更何況你話攞嚟留念啊？話佢咪真係傻咗啊？佢話留念好有 feel，梗係觸景心情咧。好彩有屋企人及時勸講佢。如果真係留低咗啊，話可能你翻下工啊，俾人炒魷魚啊，又或者你行下街發生意外啊，又或者其他之類啦，咁後果就不堪設想㗎。OK。
好啦，講翻我嘅啟發先。咁點解呢一件事係咁多人有共鳴同代入感呢？咁就係香港人嘅喪禮文化教育斷晒層啦。我嘅呢一個係基本上接受填鴨式教育，係連喪禮嘅吉儀都未聽過。你話死唔死啊？唔緊要嘅，學咪識咯。我嘅祖父母輩個個識，阿爸阿媽嗰輩咧部分都識。咁我嘅呢一個係90%嘅如果唔識噶。咁周星馳咧喺審死官入邊都講過。廣告你又冇用，要靠證據。今次呢一張相咧就係最有力嘅證據，你係冇得拗噶。即係話俾你聽，你哋咧就冇話尊唔尊重個文化嘅，因為唔知啊嘛，個文化消失緊噶啦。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，唔係嗰隻啊。咁一位網民咧咁形容咧，亂叫吉儀亂葬崗嘅心態，分出佢咧係唔尊重，唔想處理，再推波射波俾嗰啲殯儀館職員去清。萬一你以前真係唔識，成科吉儀嫁咗翻屋企，哇點算啊？唔好驚，唔好標料。咁樓主俾咗夾喎，你快啲 handle 咗佢就 OK 啦。咁呢個咧我幫你處理咗3個部分。咁硬幣咧，你下次夾車或者買嘢食咗佢或者用咗佢咯。糖你掉咗佢或者食咗佢。如果未過期嗰隻紙巾你用咗或者掉咗佢。吉儀封你咪折埋咁先掉垃圾桶咯。千祈唔好咧夾喺日記入面咧就做紀念，又或者放喺個銀包咧就過護身符，又或者你送俾計個人，呢結果係不祥嘅嘢嚟噶。OK， 你哋又會點樣睇呢一件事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1、2、3、4。揀4嘅朋友，麻煩詳細留言。下集我哋咧揀最毛骨悚然嘅話俾你知。周星馳喺少林足球入邊講過，做人要有夢想。唔講啦。咁但係做人都要有禁忌，唔係你迷信係你尊重死者、尊重生者、尊重文化。咁留言區留言一下啦。你哋有冇出席過喪禮呢？咁有冇遇過啲奇怪事？歡迎咧係訂閱同埋 like 書友記嘅頻道啦。下一集我哋大家再見，拜拜。